喂，今日大家估唔到，竟然我同大家一齊嚟飲豆漿、食雪糕，個雪糕仲要係用豆漿做嘅，可能有個驚喜俾大家。嚟呢邊，平時因為身體問題唔飲得豆漿、唔飲得鮮奶嘅朋友就過嚟睇啦，因為我就係唔飲得豆漿鮮奶嘅人，都竟然可以再飲得返，係咪好犀利呢？呢支豆漿我都夠膽講係馬來西亞最好飲、最靚、最值錢嘅豆漿啊！透過亞洲頂尖名人獎嘅團隊，終於聯絡到蘇央豆漿嘅創辦人鄭德樂先生，今日同大家揭露下呢個豆漿嘅秘密啦！呢支唔係豆漿水，佢係大豆嘅精華。點解要用加拿大非基因改造 A 級嘅黃豆？點解我咁堅持？其實呢個黃豆好貴。比普通黃豆貴咗60%先啊！要做就點都唔放棄，呢個係我嚟㗎啦嚇，呢個係真真正我嚟㗎。Ronald 本身已經係個非常成功嘅企業家，因乜嘢事突然間諗起要做一個馬來西亞最好味、最有營養價值嘅豆漿產品呢？我哋出國去旅遊啊嘛，硬下我就做豆漿嘅機器喺度吸引佢，一飲。呢個係我哋飲過最好飲嘅豆漿，再起買啦。咁啊係咁就行啦。到好多年後啦，其實我想做下餐飲，因為餐飲呢就好多變化。咁我就好中意搞呢啲變化嘅。跟住我亦都係想挑戰下我自己，再做多一個我嘅肯定啦。我可以再做多一個 yes 咁樣啊！呢一樽既好味又高營養價值嘅豆漿，究竟有咩特別方法可以製造到出嚟呢？堅持唔放任何嘅防腐劑啦，唔添加任何嘅其他嘅嘢入去啦。入邊係真係除咗好靚嘅豆，加拿大非基因改造 A 級嘅黃豆，就係乾淨嘅水啦，RO 嘅水啦，因為我哋都會有 filter 專登嚟 filter 呢個過嚟口水。亦都有浸豆嘅時間嘅準確性啦，我都有特別一部機嚟浸豆嘅。好多人浸豆呢係犯咗錯誤，嗰部機呢係控制咗每一個浸豆個時間性。點解要用加拿大非基因改造 A 級嘅黃豆？點解我咁堅持？其實呢個黃豆好貴，比普通黃豆貴咗60%啊！但係如果你係 Google， 你係睇 Google， 你係 search 嘅話，你打 GMO 上邊，佢會出現 not suitable for human， 佢係唔適合俾人類食嘅。有痛風食得，胃氣脹又食得。係痛風啊、尿酸啊，通常係咁啦。咁仲有嗰啲如果你需要好多 protein 嘅人啦，呢個係非常之適合，因為每100個 ml 入邊咧就有5.4 gram 嘅 protein。可以講佢係全馬來西亞最高 protein 嘅豆漿咗。除咗嗰個豆，就係個機啦。你要豆好啦，水好啦，浸豆要浸好啦。所以呢個叫做 Japan Soy Bush Technology。磨豆，我哋仲係保持好原始嘅一種方式㗎嚇。我哋將佢倒落去之後，佢喺度慢慢磨啊，而且個磨咧仲係石磨嚟嘅。磨完之後咧，都有唔同嘅步驟。就係我哋會連嘅漿啦，連嘅渣啦，全部一齊用 high pressure，我去逼佢嘅大豆嘅精華出嚟。呢支唔係豆漿水，佢係大豆嘅精華。逼完之後，我哋先正會去隔渣，先正隔咗渣，跟住另外嗰個漿咧，就會去做 pasteurize 啊，我哋令到佢更加順滑啊。pasteurize 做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做急速降溫啦。急速降溫保存佢嘅營養啊，營養同鮮味都係急速降溫先得。係，同埋佢嘅壽命咯。佢嘅壽命都係會，因為豆漿其實本身咧係佢降溫到60度到20度嘅呢段時間咧，係會產生好多嘅細菌。所以我哋就免咗呢一步啦。之後就即刻我哋嘅樽就都有用 UV 消毒，消毒完之後就裝完之後就燒咗就冷藏㗎啦，就落雪櫃啦。當我食完蘇央嘅豆乳雪糕之後，發覺真係好食過好多市面上出名嘅牌子。跟住就睇下 Ronald 肯唔肯講啲小秘密俾我哋知道啦。熱得到係我哋用我哋嘅豆漿去研發
變成就得多嘅，變成呢個意大利嘅雪糕，完全冇牛奶冇奶粉，所以係 dairy free。嚇，係我以為一半 cream 添，頭先我食個口講真，佢連 cream 都冇噶啦。我真係食到以為一半 cream 一半豆漿。係你諗住係 cream，但係一啲 cream 都冇嘅。係呢個係絕對健康嘅。我哋甚至做到係唔加糖啊，呢啲咁嘅嘢咯。我哋嘅做 gelato 最大最難嘅難題喺邊度咧？最難嘅難題就係我哋唔用香精色素，我哋一定要用原汁原味嘅嘢，就好似一個譬如講薄荷啊，薄荷朱古力，薄荷我真係用薄荷葉嚟到洗乾淨，去 brand 佢煮佢呢啲咁嘅嘢啦，所以當我唔用香精，我面對最大嘅問題係咩嘢咧？佢每一樣嘢嘅 texture 都唔一樣㗎。譬如講我做貓山王，貓山王係本身係結結㗎嘛，嗰個榴蓮肉係嘛？咁你呢個係水嘅喎，咁你點樣將呢兩隻嘢變成gelato嘅時候，佢要同一個 texture 咧？因為如果我哋用香精，佢味道應該唔會變，但係如果我哋用生菜實料嘅話，佢真係會變嘅。要做就點都唔放棄，呢個係我嚟㗎啦嚇，呢個係真真正正我嚟㗎。我哋全力支持亞洲頂尖名人獎。買唔買雪糕啊？好滑㗎。買唔係雪糕啊？好喎好喎，買雪糕買雪糕。半個鐘啫。哦，半小時半小時就回到去了。好濃好滑，超好飲。飲完咧條脷唔會酸酸地嘅。我試完買 Blueberry。佢嘅豆腐花好味啊，超濃嘅豆味啊，豆腐花。OK 嗎 ？OK。唔同出面嗰啲，佢真係有個果味一層喺度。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。